期流行點心玩創新，尋味廣州隱藏點心大師創意早茶，每一啖都好似拆禮物咁，大把驚喜，仲食到我嘅人生糖沙翁。不過再誇張都係佢哋嘅性價比啊！喂，主要係真係咁抵，點會唔嚟啊？6.8啫喎！為咗對抗上一期嘅老屎忽再復古早茶，我哋做足功課㗎，終於揾到一件夠料嘅新屎忽啦！呢一間嘅師傅呢，係廣州好出名嘅點心大師，佢要求全部點心都要手工做先得，而且佢嘅創意用行來嘅一句話形容就係邊度出汁，B乜嘢 B， 唔準 B。先你個軟體啊似盆栽，一啖落去正過木村拓哉嘅海苔旺芥末乾蒸。我中意，裏面好多魷魚粒喎，好得意。好食啊呢個，好鮮啊！黃色嘅滑沙比醬，我覺得簡直係點睛之筆。竟然可以原唱灌湯嘅功夫灌湯包，先飲佢底下嗰啖雞湯，再一嘢咬落去，啜裏邊嘅肉湯，嗰揼骨爆晒汁，濕濕地啱晒啲白毛，嗰揼骨係啲咩料啊？真係好好食嘅，歡迎光臨咁嘅解。嗰揼骨，仲有邊個會諗到清醬酥皮撇開，外邊就有正過你度愛，超絕無禮。係咪你嘅智慧啊？哇，好好食啊！篤落去好似北雪糕咁樣，而且佢又唔係太甜，但係佢就好好入口，好味。蘿蔔糕都可以整成春卷咁脆皮，咁炸雲吞炸到好似到木棉花咁，咁就真係好犀利。裏邊仲會貼到爆汁嘅生蠔啊！飲炸飲咗咁耐啦，但係食呢啲嘢係第一次啊！我一直都話啦，新派做得叻嘅人就係因為傳統已經玩到出神入化啦，所以呢幾味都非常之經典。呢個係適合廣東傳統寶寶嘅早茶，你係廣東雲室寶寶，攞住，我唔會結婚嘅。廣州傳統嘅荔灣艇仔粥，佢嘅精髓就係要食到你啲魚餅同埋燒鴨絲啊！佢底下原來全部都係料嚟嘅喎。艇仔粥啊，70而家放下成日都有得食噶嘛。仲有過18歲之後就冇試過嘅師奶入得很啊，唔係。係手工銀針粉，調調都肥嘟嘟又爽口，至緊以為佢炒到鑊氣好鬼夠，好食到好飲嘅飲啊！記得問佢攞啲 XO 醬啊，XO 醬好鬼足料啊，食得多啊，茶位都攞俾佢翻起。最後好似沙煲咁大嘅燙沙翁就好耐冇見過啦，呢個真係好食到黐晒線啊！新鮮炸出嚟，表面嘅皮酥酥化化，入邊蓬鬆煙韌，最正嘅係有好純正嘅土雞蛋香味，好似舊中收工咁，惡晒老味飆出嚟，呢個就係我細個食嗰種感覺啦！老闆，你啲嘢我食完埋單。我以為我琴日幾去食一間老派之後就冇乜對手噶啦，邊知新派又好有意外驚喜喎！我覺得好似呢間嘢飲啲個女。哦，因為新派要做得好食，其實係幾難噶，出乎我哋嘅想象。個護嚟真係好好食。另外佢啲講真6.8折啊，就非常之抵食啦。所以你哋仲想睇乜嘢特別啲嘅對決，你就話俾我知對決，即係決下佢又決下佢咁樣對決。